好，翻返嚟第8集嘅 HTML 教學係 Johnny。咁呢一集又係講 hyperlink，但係呢，今次嘅 hyperlink 呢，我哋有啲少少唔同玩法，就係關於 email 同埋一個叫 tooltips 嘅嘢。咁 OK，上次回顧翻上次我哋學識咗點樣做一個簡單嘅 hyperlink 啦。我哋在上2集嗰陣時，呢度有一個 hyperlink 去翻 Google 啦。咁我開翻啦，我唔開 Chrome 啊，因為我 Chrome upload 緊段片，所以有啲問題。咁你睇下我見撳入 Google 嗰度呢，佢會 load 去 Google 嗰度啦。但係因為 upload 片嘅關係，佢 load 得好慢，出唔到。Anyway，咁你已經知㗎啦，我相信。咁呢一集裏面呢，我哋又想同大家就講下即係 email 啊，即係譬如你依家有個 hyperlink 係想send 個 email 俾人啦。咁譬如我個 email 咁啦，或者係The New Hong Kong 嘅 email 咁啦。咁 OK，我依家 save 你可能會咁樣諗，咁樣做一個超連結。哎呀，撳錯掣。咁呢，做呢個超連結嘅時候，你以為會 send 個 email 過去，但係唔得嘅，係 error page，你係睇唔到嘅。咁我哋究竟要點樣先至真係做到一個send email 嘅效果呢？我哋就加一個 keyword 叫 mail to， 跟住加個冒號，然之後你會睇到啦。我停一停喺度，你照讀啦。咁譬如我呢個 send 嘅話，send email to the new Hong Kong 啦，跟住 save 咗佢，跟住我又重新整理啦。咁我撳，咁佢出咩反應呢？我撳咗個允許，佢就會呢，因為我哋用咗 mail to 呢個 keyword 呢，佢就會喺部機裡面呢 search 翻嗰個 email program 出嚟啦。咁視乎翻個用家究竟佢用咩 program 啦。咁我係 Outlook 啦，但係我冇 set up 到啦。咁我亦都唔會 set up 啦。咁亦都唔建議話，即係我都唔建議大家用呢一個方法話去做一個 email 嘅。寧願你即係依家都好少人用啲 email program 啦。咁寧願你就直接將佢係一個 plain text 咁樣，即係好似普通咁嘅就咁字樣咁樣啦，打落去啦。你將你嘅 email contact information 咁俾人哋去 copy，跟住去翻佢自己想用嘅 email program 又好，或者係一啲 Yahoo 網站 Gmail 啊，我用 Gmail 咁去 send email 會仲方便啲啦，好過成日要彈呢啲出嚟啦。但係亦都話俾你聽，即係我哋有呢一個方法可以做 email 噶啦。咁好啦，咁除咗呢一個以外呢，我哋仲有一個叫 tooltips 嘅，咁就係咩嚟嘅呢？就事不宜遲啦，咁啊試俾大家睇啦。譬如去 google.com 啦，我哋 reference 翻，咁啊打翻 Google，咁就呢，我哋加一個 attribute 嘅 title，咁入面呢，我就話呢個係 The Smart Search Engine，即係等陣先，個 keyboard 即係有啲神神地。咁 OK，咁我哋 save 低佢，再重新整睇下會有咩唔同效果。我哋指埋佢嘅時候，你會見到有個好細嘅方格，入面寫住我啱啱寫嘅 The Smart Search Engine。咁呢一個呢，就係俾一啲我哋叫做即係多一個叫説明嘅嘢啦。咁譬如你可能有啲 link 嘅。依家係文字 link 啦，如果係圖片嘅 link，佢係叉包死圖嘅 link 咧，你指埋佢佢見唔到，咁你都起碼人哋指埋佢嘅時候會知道，即係靠呢個説明去睇啦。咁亦都有一啲即係我哋話係啦，即係一啲有啲係叫做accessibility 啦，咁有啲係傷殘或者係有少少嘅窒礙嘅人咧，咁佢哋可能會有啲讀音軟件幫佢讀咗入面呢啲 message 嘅，咁就即使佢見唔到呢個 hyperlink，佢都仲可以閲讀到你個網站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用法 hyperlink 嘅用法啦。咁下一集我哋就會講一啲其他嘅元素啦，就會 short 一 short hyperlink 呢一度啦。咁呢個大概3集嘅 hyperlink 應該都夠你用噶啦。需要嘅知識啦。咁所以都係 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下一集見。